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小雲啊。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拍 favorite 片，我都知應該好耐都冇同大家拍過呢一類型嘅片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就馬上開始。咁我咧首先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啦，我今日其實係用咗 Bourjois 嘅粉底 Healthy Mix 粉底塊呢個妝嘅。咁咧我就有拍緊測試一天片嘅。咁咧就希望唔知到時大家係睇咗測試一天先定係呢條先咧，不過唔緊要啦，兩條大家都會見到噶啦。咁首先我今日想講嘅咧，護膚品咧就得一樣嘅，咁就係呢個叫做個牌子唔知係咪叫 Water Plus 啊 ？Water 上面都有個2字 ，Water 2嘅雪山口水，透明質酸雪山水啦。咁咧你都見到我用到得咁多啦。咁其實呢一支咧當初喺萬寧買翻嚟嘅時候係點解會有買呢支嘢？其實我真係唔記得，可能淨係見到佢有寫透明質酸啦。咁其實佢都喺我屋企好耐㗎啦，不過開頭我就覺得冇乜用途，咁就用咗一陣咧，我就冇用咗，就 keep 住用菜瓜水。咁之後咧，我咪話想揾一個比菜瓜水滋潤少少嘅咧，咁我就再攞翻呢支嚟用，我覺得咦 OK 喎，唔錯喎。其實佢可以抹走你面上嘅角質，真係抹到啲黑色嘢。即係我攞嗰啲棉花抹咧，因為平時菜瓜水我都係就咁抹一層，就當係爽膚水嘅。咁我呢個抹咧係可以見到你，即係寧願就算你洗完面啦，都可以抹到黑色嘅嘢出嚟，即係唔好話黑色嘅，黃黃地、灰灰地啦。咁我就覺得佢個清潔，即係再深層清潔嗰個方面都做得幾好嘅，同埋佢比呢個菜瓜水滋潤啲。咁我就覺得之前凍啲嘅天氣咧用佢好舒服咯。咁好啦，之後就要講化妝品啦。咁咧相信大家都應該有見我用過呢一個化妝品嘅，就係呢個牌子。其實我係唔曉讀㗎，呢一個韓國嘅牌子嚟嘅。咁佢究竟呢個名係點讀呢？真係唔識，好長。咁大家認住呢個名啦，我亦都會將個名打返喺下面嘅。咁佢係好好用啦，我覺得。咁佢又有 SPF 30同埋 PA 兩個加嘅，咁我覺得都 OK 啦。咁呢，打開嚟就係咁樣嘅，有個粉撲啦，咁有塊鏡啦，有個粉撲。跟住之後呢，呢個粉撲呢，老師話俾我知呢個粉撲係佢專用嘅，咁但係其實我到目前為止都仲未用過佢嘅粉撲，我都係用呢個sponge 上嘅啫，一係 Beauty Blender， 一係咧就係呢個 Real Techniques 嗰個 sponge 上嘅。咁佢入邊就係咁樣嘅啦。咁呢一格其實係遮瑕膏嚟嘅，咁遮瑕膏就仲未用過，但係咧我就用過粉底嗰格啦。咁粉底咧就係呢個位撳出嚟嘅，我撳少少俾大家睇。見唔見到逼咗啲出嚟？其實都逼咗好多出嚟。咁我就上喺隻手度俾大家睇啦。咁佢就係咁樣嘅，好似 cream 狀，即係佢係普通 foundation 啦。但係咧搽上去咧個感覺係好舒服、好正，同埋一上落塊面度嘅時候咧，你會即刻覺得自己有呢個 bright up 咗嘅感覺。捽開俾大家睇啦。咁其實佢推得好開，佢嘅延展性係非常之好咯。咁推完大致上就係咁樣嘅，你會 feel 到啦，佢係連我啲青筋都應該遮咗噶啦，同埋你係 feel 到咧係白滑咗好多。呢邊咧係好似仲係好似嗰啲好多手嗰啲毛孔咧，而呢邊咧係遮晒噶啦，係超好用、超犀利咯。同埋佢好保濕咯，我係冇用任何 primer 啦，冇用任何 base 啦，直接上去我都覺得好好。佢係好，即係佢 coverage 咧都算係中度嘅，佢又唔話好高，因為其實我就冇咩遮啦，所以我好難測試到佢嘅 coverage。咁佢咧均勻膚色真係好犀利咯，你係一搽落去咧已經覺得塊面有 bright up 咗嘅感覺。咁我係覺得，仲有咧佢有個好得意嘅香味啊，係似係護膚品嗰啲香味咧，我覺得
好香好好聞咯。同埋佢好 long lasting 嘅喎，我用足一日咧，我都唔係好覺得有甩妝嘅感覺。咁當然啦，我亦都有上到水分。哇！我今日講嘢咩事咧？點解錯音錯得不得了嘅？咁我當然都係有上碎粉嘅，咁我就覺得摸落去咧嗰個感覺係好滑、好絲質，即係好，即係我覺得好正咯呢個 foundation。因為其實我用過好多比較大牌子嘅 foundation 咧，唔係咧就好乾，唔係咧就好，即係點樣上完落去嗰種感覺喺塊面度咧係覺得好厚重，個負擔好重，再唔係咧就勁黐入粒，無論上幾多碎粉咧都係唔得嘅，都係 feel 唔到乾爽，都係黐入粒嘅。但係呢一個咧，你就算就咁樣上完之後咧，唔拍碎粉咧，其實佢都好乾爽咯。佢個妝感其實就唔會俾人覺得非常非常厚粉，有一種好清透、好韓式嗰種感覺咯。我覺得好好用咯呢盒嘢。同埋老師同我講咧，話呢盒嘢咧通常係啲韓國嗰啲化妝學校用嘅牌子嚟嘅。咁我係覺得超好用咯。咁我如果用完之後，又或者佢哋再會回購咧，即係再會幫我買嘅時候咧，我會叫佢再入多個，即係再入多盒俾我咯。同埋咧，佢同我講咧話，其實如果你下次用唔想要個遮瑕膏咧，其實可以唔要呢個盒嘅，佢可以就咁俾呢一個叫做補充裝你咯。咁就可能冇咁靚啦，不過我覺得佢嗰個質地，佢嗰個 feel， 我覺得係非常好用，同埋佢唔係好貴嘅咋，200零蚊左右啦。我覺得係抵到爛咯，即係平時有啲專櫃嗰啲品牌咧都要成400-500蚊，有啲甚至再貴啲嘅 foundation， 其實用喺我塊面度都係唔得嘅。但係反而呢一個我覺得非常好用咯，我係 keep 住而家成日化妝都會用到佢啦，除非我要試新嘢，否則我就一定係用佢，好輕輕上一層。其實我連遮瑕膏都可以唔使上，我真係覺得非常推。咁但係要同大家講抱歉一樣嘢就係咧，佢唔能夠直接。即係你唔可以喺網上買完之後直接訂嚟香港啦，咁你可能要揾代購嘅朋友們啦，或者揾啲 IG shop 睇下有冇賣呢一個牌子嘢去幫你買翻嚟啦。咁呢個就係有唔方便嘅問題咯，咁真係唔好意思咯。好啦，咁講完粉底，我哋就講胭脂，咁即係佢。咁大家喺我上一條片咧，應該係呢排買咗啲咩嗰條片咧，你都會見到佢嘅出現噶啦。冇錯，佢就係 Maquillage 嗰個胭脂5色胭脂啦。咁佢嘅顏色咧係 PK200號色。咁我覺得呢一隻嘅掃我都好中意用咯，其實係好柔軟、好軟熟，一啲都唔吉面。即係但係佢雖然個範圍細咗少少，你需要多啲時間 blend 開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係好滑咯，個毛質超舒服咯。咁我通常都係用呢一個掃頭去上呢個胭脂嘅，咁呢邊就冇用過 sponge 咁樣冇用過。咁好啦，咁睇下隻胭脂色先，我真係覺得好靚喎！佢5隻色咁樣咧，即係拼埋一齊咧，佢係拼得好好咯。佢嗰種感覺你就覺得，即係你會睇落已經覺得上起嚟嗰啲色應該會非常之靚。咁佢有5隻色啦，一隻咧就係呢隻白啲嘅顏色嘅，另一隻咧就係呢一個淺粉紅色，跟住呢邊呢個咧係帶橙嘅粉紅色，呢邊咧就正常粉紅色，咁中間呢個咧就係深粉紅色帶桃紅嘅顏色，我覺得係好靚咯隻色。我試下揾隻手就咁撈一撈先，係非常之自然啦，好似自己肌膚透出嚟嗰種顏色，係好靚嘅咯。即係其實呢一個咧，就算你上得多層咧，嗱你見到輕輕推開咗咧，已經比頭先淡咗好多。所以咧，其實你上得多咗咧都唔緊要㗎，你可以輕輕推返走佢。同埋我覺得咧，呢個白色咧可以做埋呢個顴骨嘅 highlight 都得咯。我平時就撈晒個胭脂搽晒呢個位啦，再特登加強呢個白色啲嘅位置咧喺呢一個位。Perfect。好啦，咁跟住要介紹呢一個咧就係、我嘅好物都講咗，唔係即係我嘅近排買咩都講咗去啦。我係覺得佢嘅包裝好靚，其實我都想買嘅，不過係因為佢有佢嘅包裝，所以更加令我要立即非常快捷咁即刻買咗佢，就係呢一個啦。
呢盒 Liquid Free 嘅眼影係咪好型啊？佢呢個塗鴉版，紫色啦、綠色啦、粉紅色啦，好型好 sharp 咯呢個 feel， 我真係覺得勁靚咯，唔該。佢今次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可以喺你塊鏡度寫你自己想寫嘅嘢。咁我就係寫咗我嗰個 Instagram 名啦，同埋我嘅 Instagram 個名同埋 colours， 即係我嘅顏色啦。呢個諗法係我男朋友幫我諗嘅，因為我嗰時喺度有選擇困難症。哇！我今日咬字發生咩事啊？我有選擇困難症，冇錯啦，我唔知寫乜，咁到最後就諗咗話，不如寫呢個啦。咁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即係一盒屬於我嘅眼影，哈哈。咁雖然其實 Urban Decay 嘅 Naked 嘅眼影都唔使多講噶啦，係非常之幼細啦，啲粉又唔飛粉啦，非常上色啦，同埋好靚咯啲顏色，有 shimmer 嘅顏色啦，又有 matte 嘅顏色喎，由淺到深嘅顏色都有。打亮顏色 base color 正常顏色打深輪廓嘅顏色都有齊晒，方便你一盒攜帶。咁咧，我最中意顏色咧，我試俾大家睇先，就係呢個叫做 Boost， 係咪 Boost 咧？有閃粉嘅粉紅色。我輕輕捽咗兩嘢，一係咁上色咯，同埋你睇隻色。好靚咯！喺燈光下，你見唔見到啊？閃閃發光。咁跟住，如果 base color 嘅話咧，我就會用一個叫做 Limit L-I-M-I-T 嘅好淡嘅粉灰色，見唔見到？非常淡嘅粉灰色。先打咗個底先嘅，我真係覺得好靚咯啲色。跟住如果你話深色嘅話，可以試下 Dark Side。其實呢一隻 Dark Side 咧係有紫色喺入邊嘅，紫得嚟帶有少少我覺得係紫灰粉色咯，但係深嘅。你見到係好靚咯啲色，真係雖然其實都唔使嘥咁多口水去講 Urban Decay 嘅眼影，但係你明白、你清楚、你了解佢究竟有幾好用嗎？真係好靚啊！咁好啦，之後要講嘅咧就係梗係唇膏啦。我呢個唇膏控點會唔買唇膏啊？我係任何唇膏我都會走去睇嘅，就係 Tom Ford 呢一支唇膏。咁我嘅顏色咧係27號色 full size 嘅呢個黑蓋嘅呢個。咁佢嘅顏色咧就係咁樣嘅，深紅紫色。咁其實我中意呢個顏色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入邊有閃粉，係帶金嘅閃粉。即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睇到閃粉嗰效果嗱，呢個應該睇到啦。我唔知大家會唔會睇到閃靈靈嗰種感覺啦，但係佢係好靚咯，佢又唔係紅啦，又唔係紫啦，即係佢係溝埋一齊嘅色，好靚咯呢隻色。我就係因為佢有少少閃粉喺入邊啦，所以因為就太細嘅閃粉啦，所以大家應該唔係睇得好清楚。但係佢隻色好靚咯，唔該。即係你嘅眼妝化淡少少啦，跟住然之後搽呢一個唇膏，你會覺得哇，主角喺個嘴度咯。咁好啦，之後就要講呢兩支 CA 嘅唇膏。咁上條片都有講噶啦，呢個好多 photo 上條片都有講過噶。咁希望大家唔好嫌我嘥氣啦。咁今次咧我要講嘅顏色，呢兩支都喺度啦。上次係有一支冇一支嘛，咁今次咧兩支都喺晒度啦。咁咧一隻咧就係 RD407，呢一個係 CA 新版嘅唇膏嚟嘅，佢係比較霧面嘅。之前 CA 嗰啲唇膏係比較靚身啲啦，比較水潤啲嘅，咁但係呢一個咧係比較霧面嘅唇膏嚟嘅。呢個色過咗鏡之後咧，唔知點解覺得睇落好似橙啲，但係咧真實睇咧，佢係一個紅色嚟嘅，真係一個大紅色嚟嘅。可能過咗鏡關係啦，佢係霧面啲，唔會好水潤嘅，同埋佢啲顏色係非常之實色。你見唔見到？我係輕輕咁樣兩下啫，就可以出到呢一個顏色，真係好靚咯隻色。咁另外一隻咧就係 RS405，
咁我隻色咧係偏粉紅一啲嘅。嗱，你會見到個比較啦，粉紅紅。但雖然咧呢一 set 唇膏咧係比較霧面，但係佢用上嘴係好滋潤，佢啲唇膏係好 creamy 嘅。咁但係因為我搽任何有色唇膏我都會搽潤唇膏打底嘅關係咧，我就冇試過就咁搽佢。咁我就唔知就咁搽會唔會有啲唔同嘅分別啦。但係好上色，好 creamy， 好潤嘅。即係我相信應該呢一隻唇膏係可以搽一日，應該隻色都喺度，因為佢食色食得好犀利。咁呢個就係唯一一個唔好處，但係我都非常之中意呢一 set 唇膏。我係中意過佢嗰個舊版，雖然舊版嗰種感覺係好水潤，但係我中意啲鮮明啲嘅顏色嘅唇膏，所以係呢一支。好啦，咁之後咧就係要講一樣落妝又好，用爽膚水又好都會用到嘅物品，就係化妝棉。咁我買呢個咧係無印嘅化妝棉嚟嘅。咁咧，其實無印嘅化妝棉有幾種㗎。咁我唔知其實佢嘅不同係寫喺邊度咯。我都係睇佢嗰個形狀嘅啫。咁咧呢個就有165塊嘅，就係65乘50mm嘅。咁我攞一塊俾大家睇下先。點解我中意佢嘅原因咧？一嚟啦，好厚啦，你見到佢。咁咧，我係唔中意嗰啲化妝棉咧，呢度係印咗一條線嘅。無印啊，或者出邊萬寧莎莎買咧，咪有啲化妝棉咧，咪呃咗一條線喺度，好似一個包包咁嘅。我係唔中意，我係中意完完全全冇噶。跟住同埋佢好厚啦，我每一次攞化妝水咧，或者攞洗面嗰啲嘢，可以攞多啲咧，抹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唔會好吉面，唔會啜實晒咯。呢一個係我覺得好中意嘅地方啦，同埋佢咁厚咧，如果我有攞嘢嚟濕敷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唔會浪費咯。其實佢可以搣開，可以搣開2至3層左右啦。你冇搣得太薄啦，如果咪都唔會吸收到太多嘢喺上面嘅。咁我就中意佢呢一個可以搣開啦，同埋我覺得佢有樣好處就係咧，佢唔會一抹咧。即係我試過用，其實我覺得麗的都好好用嘅，但係咧如果真係太用力咧，佢係會爛咯。但係呢個咁厚身啦，同埋其實佢好滑嘅，係唔會爛咯。你係每一次抹你都 feel 到你係可以帶走好多嘢，佢仲有好多空間，同埋因為佢咁厚咧，你用呢邊咧可以用第二面再抹。我覺得呢一個好好用喎，係暫時嚟講我最中意嘅化妝棉咯，但係其實佢都唔係好貴嘅啫，我記得好似10零20蚊啊，定20零30蚊啊，10零20蚊好似係，就有咁大包。咁大家可以去無印留意下啦，有好多人都話無印嘅化妝棉其實好好用嘅，咁但係其實佢都有分好多 size。我有見到一啲係非常之大張，成張紙巾咁大張啦，咁有一啲咧係咁樣細細嘅，咁呢個有3行咁樣啦，咁有啲都係呢一隻咧，但係就壓咗邊嘅，壓咗邊嗰個我試過用，我唔中意，我覺得唔同咯，嗰種感覺唔好用。大家可以去無印睇睇。